需要5隻鹹蛋黃就可以做到風魔大排檔嘅金沙雞翼啦。所有人都以為佢好難做，其實喺屋企20分鐘就可以做到出嚟啦，超級簡單，濃郁嘅鹹蛋黃雞翼焦香爆汁。屋企有朋友嚟，一定要煮呢道菜俾你哋試下。我哋先處理雞翼，我餐廳令到雞翼更嫩嘅方法，再重複一遍，就係先浸淡鹽水2個鐘，吸乾水分之後，按平幕嘅材料醃製20分鐘，跟住落嚟我哋就要蒸鹹蛋黃啦，先蒸15分鐘，蒸好之後就壓碎佢就可以備用啦。喺屋企整雞翼最好就用慢火煎，先將醃好嘅雞翼兩邊上啲生粉薄薄地就得啦，兩邊反覆煎12分鐘，直到煎熟佢，兩邊煎到金黃就得啦。煎好嘅雞肉皮脆肉嫩又多汁，先將鑊裏面多餘嘅油倒咗佢，我哋用最慢火加熱和油，之後加入鹹蛋黃，來回咁推到起沙。呢一步一定要好有耐性，用慢火推到起沙，起晒泡就得啦。好多人就係呢步做得唔夠好，所以呢個鹹蛋黃醬黐唔上呢個雞翼，咁樣做就好完美啦。加入黑椒碎，最後加入雞翼撈勻佢，超級香金沙爆汁雞翼就做好啦。哦，唔係啦，食飯要緊。